今日咧，我哋就會嚟到呢個沙嶺墳場嚟到做一個招靈儀式嘅。咁嘗試下咧，叫下附近嘅朋友現身俾我哋睇啦。咁希望就可以拍到一啲嘢俾大家睇下嘅。好，我哋陣間咧就會喺呢個位置進行一個招靈嘅儀式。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เอหิเจสิกันเอหินะมะยุปะเอหิกายปัฏฐนะเอหิมาวะอังคฉายะมะลาปักกะเปสุอาคโตปัญจปัทุมันทิตวะนะโมพุทธายะวันทัตติสัมมาอรหัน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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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จิตเจรุลิจิตเจรุลิจงเข้ามาจงเข้ามาจิตเจรุลิจงเข้ามาจงปรากฏว่าจิตเจรุลิจงเข้ามาจงเข้ามาจงปรากฏตัวจงปรากฏว่าจิตเจรุลิจิตเจรุลิ喺呢度嘅朋友，我帶咗一啲供品過嚟，希望你哋出嚟領受，同埋希望你哋可以現身俾我哋睇。節節呢啲，節節呢啲，仲溝埋，仲溝埋，仲突破，仲突破。
Om Bộc Bộc Sarapat Puja Bộc Puja Bộc Phật Hồng Châu Thị Puja Bộc Thánh Châu Hồng Thà Lì Puja Bộc Thánh Phật Làn Thô Lì Puja Bộc Thánh Phật Swaha Swaha Hồng咁早幾日咧，我哋就去咗呢個沙嶺墳場咧，進行呢個招靈儀式嘅。咁我哋今日咧就請翻兩位同行嘅朋友一齊等佢哋講下到底嗰日我哋發生咗啲咩事啊，佢哋感覺到啲乜嘢啊，又或者見到啲乜嘢。咁喺一個做招靈儀式之前咧，其實我哋已經係飲咗符水開咗天眼嘅。咁我就想問下阿晴啦，你當日咧其實你有啲咩感覺啊？又或者有冇睇到啲乜嘢咁樣？都有嘅，咁我哋到咗之後咧，咁右手邊咪有一堆個佛像嘅，咁個橫欄度寫緊盂蘭會聖聖會啦，咁後面去到前面咧就好黑噶啦嘛，基本上都冇路燈噶啦，咁我哋開手電筒啦，開咗手電筒照到右手邊咧係有啲墓碑啊，啲墓碑咧寫住2019到2020年啦，咁再行入少少啦，咁其實已經係到咗嗰個墳墓嘅停車場。咁阿豪師兄自己個人就行上咗樓梯度啦。咁當時同行有啲人咧，佢就呆咗喺度又唔喐。咁我就問咗咩事啦。咁問咗咧，原來有個同行嘅人咧，就見到垃圾站係有見到個男人企喺度啊。咁後面咧就安撫咗一陣啦，我就同阿玲咧就手箍住手咁去行上樓梯度揾阿豪師兄啦。咁行下啦，阿玲突然之間就掹咗我一下又唔行喎。咁我就問下阿玲啦，你嗰陣時咩事咧？嗰陣時咧，我就啲頭髮就俾人掹咗下，我以為係啲樹枝嚟嘅，點知咧一望過去，原來發現有個人企咗喺度掹我頭髮。咁本身咧就以前好細個嘅時候，10幾年前啦，咁都見過2次嘅。咁聽聲咧都唔係經常性聽到噶啦，但係都偶然會聽到嘅。我唔知係咪因為飲咗符水開咗天眼嘅問題啦，咁睇得就特別清楚，所以一望過去嘅時候真係嚇咗一跳，真係好近，你我望我眼，所以嗰陣時就掹住咗你，我就唔夠膽喐啦。咁就後面啦，咁我哋繼續行上去樓梯啦，就上到去就見到好多墓碑。咁墓碑上面有相啦，有名啦，其實都幾恐怖㗎，黑白相全部都。咁墓碑前面就有個庭院，咁我哋最後尾就決定喺個庭院嗰度做個招靈儀式。咁其實上到去嘅時候，我都聽到把聲，就同我哋講：你哋咁多人喺度做乜撚嘢？咁佢講粗口嘅時候，個語氣其實惡唔惡㗎？唔惡㗎，其實好平靜話，即係好似咦咁多人嘅，你哋做乜撚嘢？就咁樣嘅啫，個語氣好
平和，冇乜特別嘅。咁後尾啦，咁就豪師兄你就繼續擺供品啦，跟住就開始呢個招靈嘅儀式啦。咁喺你念完經文嘅時候，你就最後尾講咗句話：附近嘅朋友仔啊，咁就希望你哋現身啦，俾我哋知道你哋喺度啦，同埋出嚟食嘢啊、收嘢嘅。咁其實嗰段時間呢，我就冇望到啲墓碑，我就專注望住咗你喺度做招靈嘅。但係嗰陣時我就聽到有把聲就講話：你哋走啦，我哋唔會出嚟嘅。我聽到呢把聲之後，我就望向墓碑個方向嘅時候，同我頭先望嘅環境完全唔一樣。佢哋已經變到係一團團好多黑色嘅嘢，蒙查查，總之好多嘅圍住晒我哋附近周圍，有嗰種好大嘅壓迫感。跟住後尾豪師兄就繼續喺度做招靈嘅儀式啦，繼續念經啦。咁就有個黑色嘅影，男人嚟嘅，就走咗去豪師兄隔離，就講咗句：你再唔停，你唔走就搞鳩你噶啦。咁嗰陣時嘅語氣就比較重啲嘅。咁就後面咁當然啦，我嗰陣時就乜嘢都冇講，我就默默觀察住呢啲嘢嘅啫。咁豪師兄就繼續念招靈嘅經文啦。咁佢哋又見我哋冇意欲去走啦。然後去到大概4點半鐘左右啦，佢哋就開始就散啦。然後就講咗句：你哋其實唔應該喺度，因為清明節啱啱過咗，佢哋俾人供奉完啦。你哋應該去另外一邊，就唔應該打擾佢哋。咁其實咧，我念嘅經文當中啦，除咗咧係招佢哋出嚟之外咧，同埋叫佢哋現身，有一段經文咧係用嚟命令佢哋去做一啲嘢。咁咧，我就喺經文之後，我就會同佢講：你哋現身啦，你哋做一啲嘢俾我哋知道你嘅存在啦。咁之後咧，大家睇片入邊啦，係突然間我塊符布係跌得好快，好似俾人扯落嚟咁樣嘅。同埋咧，喺啲香上面咧，咁我哋平時拜神啊、供鬼啊，我哋啲香如果佢哋出嚟接收嘅話咧，佢哋係會唔斷香灰啦，有時仲會彎啦、捲圈啦。咁而嗰日咧就非常奇怪嘅，咁嗰支香咧其實係成支香灰好直咁樣嘅，好直企喺度，同埋之後佢跌咗落嚟係90度，而嗰支香都係冇斷到。咁佢指住個方向咧就喺我後邊嗰張藤椅度嘅。咁嗰陣時其實我聽到一聲腳步聲，好似有人喺樓梯度行上嚟。咁我問你哋有冇落過樓梯？咁你哋冇啊嘛？冇人落過去。係冇人落過去噶嘛？之後其實仲有一位同行嘅朋友咧，佢係聽到張藤椅發出啲熱熱聲。咁so far做晒成個招靈儀式之後咧，咁我哋全部人都安全冇事嘅。咁同埋聽翻阿 Ling 講，咁佢就話其實佢哋有第二個區域，佢叫我哋去第二度啦。咁我哋下一次咧就會去翻沙嶺墳場無人認領區嗰度再做一次招靈儀式嘅。咁我哋下次見啦。